大家好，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啊！今日11月9號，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嘅廣播啊，同埋希望大家都可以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多謝晒各位。哇，河馬出院喎，大新聞喎，驚天動地喎！咁你醫院即係可以解封咗啦，可以係嘛？咁你之前河馬喺入邊噶嘛？咁你睇佢個以往嘅事蹟啊，又咬傷個阿伯嘅手指，而家都仲未好翻嘅，唔知係真定假啦嚇，斷咗咁耐，或者可能嗱，呢個我唔知，我估計嘅啫，喺法庭嗰度求減刑啊，都一個幾好嘅理據嚟嘅。咁啊，此外咧，佢亦都試過咧喺街嗰度噴人殺蟲水，一個三九唔識七嘅人。又唔識人哋嘅，噴人哋殺蟲水，周圍襲擊人，咁呢個係咪叫做危險人物呢？啊，話說啦，就聽聞話佢已經出咗院，喂，有冇咁易啊？好啦，今集就我同大家一都係嗰句咧，用河馬以往嘅事蹟拆解一下，去住院呢幾日嘅事情。拆解呢個真相，話俾大家知啊！喂，咁佢送得遠，佢出得遠嘅，咁你按理據應該係咪直接送上法庭啊？運上法庭啊，用個貨車運上法庭啊，跟住如無意外，我諗佢都會坐監噶啦。雖然法庭未判，可能都要坐監噶啦。咁啊，直接運埋上監倉入邊咯啊！最好係咁。啊，不過睇佢咧，我估計佢咧到判嗰日，突然之間又暈過，咦又送翻入精神病院。哎呀，我好點解啲醫護人員問佢，你唔係已經出咗院㗎啦咩？你係要話出院㗎喎。咁我而家有病啊，我又暈過翻嚟得唔得啊？係咪要你批准啊？啊？佢真係當自己係貴賓啊！呢間酒店嚟㗎我要 check out check in，我要話嚟就嚟，話走就走幾過癮啊，幾方便啊！啊好啦，我哋就即係我同大家就試下推斷一下嗰日呢段過程發生緊啲咩事啊！河馬啦，換好衫褲咯喎，好靚喎，打扮得又化妝啦，又整頭啦，咁攞住嗰袋行李手推車見唔見到嗰幅圖？我要 check out 啊，即係離開啊，我要走啊！啊，佢當自己係貴賓噶嘛，咁醫護咧梗係唔話，喂，你唔可以咁樣走咗去啦，係咪啊？你要醫生話事，醫生未簽名，你唔可以走噶喎。咁河馬咧聽到之後就好唔耐煩，喂！你去死啦！唔好煩住我你哋醫生冇你就認啦啊！佢堅持一意孤行噶啦，咁醫護人員都驚噶嘛，好似驚可伯咁肥可嗰個頭嗰個頭坐住唔係肥可嗰個囉柚坐住可伯嗰個頭，嗰個頭可伯個頭跌咗落地下嗰度，撞落地下嗰度，跟住之後咬斷兩隻手指，喂，報紙賣晒出嚟嘅喎，咁梗係驚㗎啦醫護，咁叫保安攔住佢先，有咩事等醫生翻嚟先講，唔得啊，我要走啊，我要走啊，咁保安就將佢攔住啦，佢又發癲嘞喎，咁無可奈何嘅情況之下，咁你梗係要將佢鎖住啊，或者可能真係將佢去五花大綁噶，呢個唔出奇啊。河馬梗係唔會就範噶啦，我要出氣啊，我要出氣啊，成層樓都聽到，忍無可忍都要再忍，因為呢個係河馬，未必可以用正常人嘅角度去研究佢嘅
啊。阿河媽咧被困住嗰段時間咧，佢又鬼殺咁嘈啦，鬧啦，鬧呢個鬧嗰個啦，咁啊醫護梗係唔會放佢出嚟噶，係嘛？咁佢諗唔係喎，諗下啲方法先得咯噃，啊！佢又話：哎呀，我好，佢又詐病啦！哎呀，我好唔舒服啊，我好頭暈啊！哎呀，我暈啦，我頭暈啊！啊，咁啊，醫生啱啱嚟到咯噃，咁打開對門，但係唔入去嘅喎，企喺個門外邊嗰度，咩事啊？你有咩事啊？又係你？哎，我唔舒服啊！你入嚟先啦咁。其實河馬咧心入邊有個詭計，就係、咦，我咁靚，我影咗張相出嚟，隻手攞住我張相，醫生嚟到見到我咁靚咧，就肯定會俾我吸引住，加埋我碗湯餵埋俾佢飲，一定放我出去嘅。呢一招啊，好多人試過㗎啦，全部都受達嘅。啊，呢個醫生都唔理我，你知河馬不嬲諗嘢都係好自大㗎啦，好自滿㗎啦。咁啊，佢醫生問佢做咩事啊？又嘈啊！我上兩層嗰個病房都聽到你嗰把聲啊！已唔使護士叫我落嚟啊，我都知係你啦。咁啊，何米就話：啊，我好頭痛啊，你入嚟先啦。咁啊，醫生就話啦：咁你出嚟同我講咯，點解要我入嚟咧？何馬就話啦：咁你入嚟先啦。醫生就話啦：你唔出嚟，我點入嚟咧？河馬應翻佢喎：你唔入嚟，我點出嚟啊？啊！咁啊，兩方都僵持不下，唔夠膽做第一步啦。兩個都唔敢做第一步啦。河馬咧就發脾氣啦，入嚟啊，入嚟啊！啊，你知佢得唔到嗰樣嘢就發爛渣噶啦。好啦，醫生就入嚟啦。今日見到河馬捧住張相喎，覺得佢係咪有啲問題咧？咁啊，河馬就眼定定望住個醫生，我見佢冇反應喎。啊，兩個都冇任何反應喎。河馬就好冇癮啦，妖，張相就劈咗落地下，就話啦：我都唔係預咗佢咁樣嘅，個醫生真係離晒譜啊！真係啊，真係唔識貨啊！真係，我咁靚你都吸引唔到佢啊！真係啊，呢個醫生係有問題。好啦，咁啊，當然一個結局就係今日嗰日嘅結果就係佢當然走唔到住啦，唔可以出得院啦。結果就係住翻精神病院啦。好啦，其實咧呢個故事咧係我都係嗰句啊，重複翻先。以往佢嘅所作所為、做過嘅嘢，就研究出嚟，到底係咪可能發生件咁嘅事呢？咁其實都係一個故事嚟嘅啫。當然啦，機會性都好低嘅。佢又想啦，河馬就想啦，啊，梗係咁，佢梗係想啦。但係醫院嘅規矩噶嘛，唔可以咁樣噶嘛，係嘛？好啦，今集研究呢就講到呢一刻為止啦。咁啊，下次再見啦，拜拜。